新年梗係要有紅色啦！新年快樂！有啲咩紅色嘅嘢咧？呢個好似大禮包有乜都有，呢個就單獨買嘅。萬事如意，係咪呢個馬上發財？發財發財，呢個仲要叮叮噹噹啦。你睇下有啲咩咧？哇！真係大禮包，有個超長嘅揮春，平安喜樂步步高，唔係個星嘅，好嚟長嘅。咁你有個大福字。跟住有啲可以搣出嚟嘅，細細個咁樣，搣出嚟嘅，好多唔同種啦，搣出嚟，卡紙嚟嘅，打橫嘅，新年快樂，繁體字嘅竟然可以有，仲有。多財多益啊！仲有啲貼紙，發財大吉，仲有個都係長嘅，即係兩條長，一個打橫嘅，一個黐門嘅，睇下萬事如意，年年好，即係對聯咁樣，黐喺個門度嘅。因為送埋有少少嘅繩啦，紅繩咁樣有得掛，可能掛嗰個細卡字，好啦。跟住去咗 Baby Village 有2封利是封，新年快樂！加拿大嘅新年產品，睇下啲先。呢一 set 就大概好似4蚊啊，5蚊啊。呢個咧就因為馬年嘅嘢就貴啲，有馬2個幾一個。但如果貓咧又唔知點解會平啲喎。算啦，呢度都有貓咯，所以佢就知咁多。用呢個啦，Good job。完成黐嘢，黐咗喺呢一度。你都可以打卡喎，有個打卡位。跟住咧，啲門咧都有，喺呢度。